諗住咁大年紀可以安享晚年，點知搞啲咁嘅嘢，真係命苦。唉，老爺真係唔好彩。唔係老爺，係我啊！係你唔好彩定我唔好彩啊？真係呢度啊！記唔記得我哋拍拖嗰陣我講過乜嘢啊？吓？唉，你講過咁鬼多嘢，點記得？我話如果你不幸早死嘅話呢，我一定會自殺噶。不過而家我要改啦，如果你又老又醜又唔死呢，我會死俾你睇。如果你又老又唔死呢，我做瓜你先。哎呀，唔好咁大力啊，好痛喎。你喐啦，咁奀㗎。呢度啊。點解你老豆四肢咁發達啊？